家橋同埋就安永佳之間點樣去配合啊？點樣分工法咁樣？我應該嚟講就睇，其實一定會以咧三分為目標嘅。咁難怪一開波亦都特登踢個班就係費蘭道加埋呢劉家橋做呢安永佳背後的男人。今次係點搞法先？見到就係拉基學生回翻轉頭先啦，再執翻上嚟中路線左手邊。好啦，阿麥蒂都響度先啦嚇。呢個咧就左翼嘅快馬，報翻定些少，以後都托普響度啦。個托普叫咗咧就後台通天老官啦，打閘又得，打中堅都可以嘅。咁啊有機會揾佢打左閘添啊，其實就呢邊可能右閘就彈個大三角先，再回翻轉頭壓到上嚟呢邊，兜翻中間好嘢，應該勾中皮球啊嚇！掹衫啊！有球員係掹件衫啊，即係掹對方件衫啊，應該就係3號嘅周元德啊。因為當時咧個波去得好快啊，球證咧佢冇吹罰，但係當時就見到咧83嘅球員咧成件衫咧就掹起咗啊，應該就周元德嚟㗎。俾我再睇一次啊嗱。係嘛？翻落先啊，係啦。好明顯㗎呢個波，落腳嘅話其實好清脆嘅，即係落腳就明顯鏟中波，但係之前就拉住件衫啊嘛，變咗會喐唔到咯，變咗成個人都話。咁所以多一下犯規先啦嚇。點搞法先？8號仔查祖利直接借埋去，過咗人牆先啦嚇，頂翻走，輸翻個界外球，亦都換嚟咧主隊球迷一陣掌聲先啊！係人牆都排得係比較高，仲要更加係跳起去頂個波啊！俾到有客軍嘅 fans 喺度啦，定係比數，陳俊英一個幾十碼長傳送到埋禁區頂位置，俾唔到安永佳先，再就查祖利轉身，又係一個大腳清翻上嚟，咁所以就球證第一個判決亦都會係拉斯嘅判決嚟㗎啦。再嚟都係見到就係到，哇！捐呢邊啊，真係估你唔到喎！佢回翻傳啦，原來唔係啦，捐翻個底線位置又俾佢搏到一個罰球先喎。應該要俾添呢啲波。如果你謹慎啲，嗱再睇嗱，其實已經係過咗㗎啦。轉身轉得好靚啦，嗱掃到腳㗎，好明顯啊踢落個腳度㗎嚇。咁19個阿麥特嚟嘅，技術方面好有保證啦，跟住扯個直線埋，諗住餵俾阿卡尤嘅就劉家橋。但係查祖利好快就攝翻贏個身位先啦。個憑家右手邊高波笠到埋去，俾阿麥特先。查祖利以為趕到，但係佢只係掠過咗皮球。哎呀，一場地都線喎。係啊，爭啲又送翻俾你話。係啊，個場地都見一揼嘅時間咧，後緣嗰啲波咧，再接應第二下咧就唔係咁好啊！今日嚇。哎呀，犯咗一個波。呢邊係查祖利啊，將隻腳埋。有啲辣味喎，其實今日打孟加拉都。所以今日有翻費蘭島啦，嗱前場多翻個保護皮球，幾時有機會頂多個位 hold 多個波，佢就搏到犯規啦，可以。啱個下，冇人幫佢啊，靚啊！哎呀，再一次啊，都係阿懷頓，個波唔係好高啊，今次頂翻轉頭，阿懷頓都攞得到嘅，好定啊呢個波，俾到個頭，有機會，哎呀，個波因為咧安永佳咧起唔到腳個波。高啊！佢等個波落嚟嘅時間咧，俾爆炸。入面嘅教練嚟嘅，佢不停喺度咧就即係叫緊啲隊友啊嚇，幾時拉翻埋嚟啊？可以現翻多啲身啊等。講緊孟加拉，即係其實佢哋猜個波咧，雖然唔係話好特別出色啊，有波都有一次呢個波，太難度真係成嘅呢。係啊，呢啲波有啲即係，我覺得咁樣踢落去球證嘅好多呢種小動作嘅，其實而家孟加拉啊。係啊，佢俾人犯規咗好多次㗎啦嚇，踢到咧話咁樣。咁下一仔吹法又冇俾拍，咁呢下就擺明叫腳添啦嚇，叫蘇美斷啦嚇，馬希偉啊、吳宇希嗰啲就冇份啦，今次就再做翻轉頭先，你咪見到雲拿再回翻後面些少位置，巴迷都響度啦，啲韋斯活就好緊張，個人咧就越褪越出，就出咗個指導區域，然之後咧提醒佢快啲翻埋去嗰個咧就對面嘅教練光頭佬卡比拿，就揚手叫韋斯活你行翻後啲啦咁樣嚇。即係老友鬼鬼定點樣，都有提醒佢啫。咁我唔知啦，我唔識讀針術啊嘛，大佬係啦。總之有提到啦嚇。其實啦嚇，啱呢個白衫啦。咁啊之前其實咧就譬如紅衫球員啦，阿華頓咧都試過試過腳嘅。K 個位扯到波埋嚟，批到熱嘴啊，攝到埋去又冇事。應該顏卓斌幫翻頂翻，因為擔咗個位嘅，後邊有推有擁嘅嚇。動作就唔大嘅，佢右腳扯埋頭出，哎呀！對面咧就一頭作翻走先係嚟自巴文嘅，再轉身諗住去埋就嚟自7號仔祖連奴，佢容易做得到。好啦，終於踩翻上嚟，俾翻咧就爆炸頭查祖利，再爆翻上去先，跟住安永佳即刻逼翻住佢先啦。你通常由一個長區球員猜個橫住逼，除非有架球有手榴彈要佢負責去搞，佢就好少搞側擊㗎啦。最緊要專注翻個咧就左邊中堅嘅防守位置先啊！呢下勾翻場都幾瀟灑，查祖利，但係亦都當然啦，暫時未有任何嘅換人舉咗，因為有人只能走上去啊。
咁好在呢個波就算失都喺前場啊！查祖利今日似乎嗰個作用就唔係話太大啊，佢淨係喺後邊箍下個波，咁啊冇咩。42,570人咧係入咗場嘅，俾人侵犯好多。三嚟佢本身係帶傷上陣嘅，佢本身係有受傷啊嚇，帶傷上陣揸住上陣，俾這人一立轉身。咁啊入場嘅隊長貝恩方面啦，拍能力都唔曳啊，話就話打防守中場，仲有伊斯林吸翻橫先一啦。咪就連周元德都好少落翻去啦已經啊，周元德又可以專心踢翻中場。又係孟加拉嘅反撲線啊，兜翻大位右腳推埋去，冇問題，冇問題，都可以講話整場波孟加拉開始搏翻前邊㗎啦，小心啲呢波。6月份對住印度嘅最佳球員啦，出嚟嘅啫，左腳個波跟埋去，嗱攞到個波，好在佢踢唔到個波啊！喂，伊斯林都踢過森多利亞青年軍嘅嚇，仲係22到24年期間，咁孫明軒就啱傷愈復出啦。而家踢嘅中超嘅球會啊，就天津津門虎啊，之前話咗可能膝頭哥有少少事啊嚇。呢邊咧就有白修渠咧就係倒地先啦，趕走咗啊陳俊一喎，應該3號啊，3號嘅周元德啊，點因為本身佢係黃牌在身㗎嚇，咁啊周元德點解會咁咧？咁啊中尾就倒地，周元。先下呢下對抗，想出手再攬著，哎呀印中少少，佢都係立波嘅，咁就即係唔小心踩到腳嘅，不過球證就俾黃牌，再加多個紅牌，咁就梁偉雄驅逐咗周元德離場啦。揦就揦到啊嚇，爭在係咪要去到出到第2張黃牌咁解嘛？球證執法從嚴都冇辦法啦嚇，冇錯，變咗就梁偉雄。咁而家講得新聞英姿。咪點都頂埋去啦！10零分鐘啊！我哋香港隊又贏緊波啦，又打少一個啊！咁呢個嘅打法一定喺後邊係會邊個咧？安永佳 hold 唔 hold 到個波咧 ？hold 住個波好緊要啊！又 hold 唔到個波，支優勢真係唔多，但係人數就反而對面有優勢。個波頂翻轉頭，咁防守差唔多類似就4-4-1㗎啦嚇，中堅又靠晒呢個鐘樂安，加埋陳俊一兩個，放到高波落去冇問題，一仔頂翻走先。再掕翻艾華頓上翻腳，搏嗰個犯規 OK 嘅，而家更加需要多啲搏犯規戰術，因為時間係對手敵人而唔係我哋敵人啊。係啊，伊斯林攞咗個黃牌，咁啊開始都球證都執法比較都開始嚴啦。哇！呢個波根本都踢唔到波嘅，有啲喺個後邊度夾硬落腳㗎，黃牌應該直比啦喎。當時根本喺啦，爆炸頭查祖利。今日個表現就一般啦嚇，咁啊喺後邊就箍下個波，咁啊冇咩特別見佢嗰個嘅好大嘅作用住。咁我有朋友啦，話説之前搭飛機咧就同成隊孟加拉同機添啊，佢應該係經泰國轉機嚟香港啊。啱啦，吸翻轉頭右腳個波彎到埋去遠處位再 set 危險，最後呢個波就俾佢搏到啊，咁樣 set 埋嚟。10號嘅拉基賀新嘅入波啊，慘啊！呢個波咧 set 埋嚟嘅時間亦都係夠快啊，佢起碼出腳。好啦，1比1重新嚟過啦嚇，拉基賀新嘅入空曬個波 set 埋嚟，配合到啊，佢係飆得好快，真㗎拉基賀新。咪先係發希馬左擺右擺，擺脱咗艾華頓，送長傳呢邊伊斯林 set 到埋嚟，然之後插埋去搶快一步先係拉基賀新。呢個波都夠快嘅嚇 set 埋嚟。對印度啦，亦都本身啦，之簽一回出嚟之後就認為最難踢嗰場賽事啦，哇！諗住笠埋去添喎，直接笠添喎，係咪見交人都有少少啊？我諗住塔 Q 嘅。哦，塔 Q 啫係啊！長傳送到埋去先啦，哎呀，又落翻新加坡鬥到㗎啦，轉手去埋小行，即係受中間㗎啦，查咗佢拍埋拍得太快啊！呢球波，哎呀，仲要球門球添啊！係啊，批咗一爭啊！呢個頭球啊！係啊，似乎李小行塊面就食咗對手一下嘅，不過球證應該比我想象中咁強，因為本身印度應該最強嗰隊嚟嘅。好啦，轉身又去到，咁啊嚟自查祖利啊嚇，好在就射埋冇乜力，咁啊應該都好大機會啦。咁就曾經一度領先嘅，就安永佳12碼就幫港隊36分鐘先開紀錄，咁之後76分。啊，咁你都仲係有8分，咁仍然都仲係有咁嘅機會出線啊。不過就有啲可惜啲啦，一路打落嚟都唔係話太多機會俾到咧，就孟加拉嘅，同埋咧有11個人嘅時間咧，其實贏緊波嘅時間咧都可以叫做有啲。
但係都未至話最壞嘅賽果。咁而家我哋有1分落袋啦，由賽前7分變成而家賽後嘅8分。再睇埋 How do you rate your team performance tonight? I thought we were very good again today. I think we probably had a slower start today than we did on last Thursday. But as the game went on, we grew into it. Amazing. Look at it. It's top stuff. Obviously playing England, and this is probably up there with, if not the best stadium I've played in. The atmosphere is very good. The fans are amazing, as you can see behind the goal. It's what you want football-wise, especially in Asia. You want it to be growing. You want it to be put on the world stage. And thanks to the Hong Kong fans, and obviously the Bangladeshi fans that travelled as well. So, you know, we've got something again to build on, but frustrated at the end of the day. Thank you, Hamza.